Hello，又到我哋哈拿廚房啦。今日咧想同大家做一個番茄蛋嘅小鍋仔。咁咧，因為而家就嚟天凍啦嘛，又未到好凍嘅時間，雖然唔可以咁燥咁去補，輕輕咁補下都係 OK 嘅。究竟點樣做咧？睇落去就知道㗎啦。首先，我哋嚟預備啲材料先。我哋今次有番茄、硬豆腐，然後有啲蝦仁，將佢洗乾淨就得㗎啦。仲有2隻雞蛋，預備一啲蒜頭添，跟住仲有蔥。首先，我哋將番茄個頂咧搣走咗，同埋入邊嗰度少少黐住咧都要切咗佢㗎喎。然後我哋就將番茄切咗一條條，跟住就向橫再切，切成粒狀，好似咁樣就得㗎啦。跟住我哋就將切硬豆腐嚟切啦，亦都係將佢切粒，喺中間開一刀。然後再打洞，再切多係一刀，跟住就我哋喜歡嘅大細，將佢分開，切成一粒粒。我今次呢切咗大粒，就係咁樣啦。跟住我哋再切咗蒜頭，首先將佢切片，切成一片片，然後將蔥花切斷。一陣留返嚟滲喺面嘅蝦仁，我哋要將佢洗乾淨，擎乾水，然後再用廚房紙將佢印乾，等佢啲腥味呢幫我哋印晒出嚟。好啦，所有材料預備好晒啦，可以嚟煮嘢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嚟煎雞蛋。首先開咗個大火先，跟住放個 fry pan 落去，然後再加油，大約1湯匙嘅油度啦。咁我哋而家嚟煎2隻雞蛋。首先我哋將蛋可以打落去個碗度先，然後就放入去，唔使打勻佢㗎，因為我哋而家嚟煎荷包蛋，仲要有窿邊嘅添。落少少胡椒粉落去。跟住將佢反轉，然後就將佢吉爛少少個黃，等佢易熟啲。跟住我就會將佢用鑊鏟分開佢，輕輕咁樣將佢分開就得㗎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將個鍋仔放咗落去，再加埋油落去。大約放咗2茶匙油啦，跟住我就將啲蒜片爆香佢。你聞到啲蒜片香味嘅時候呢，再加埋啲蝦仁，將啲蝦仁炒香佢，仲可以順便逼埋腥味啊嘛。當你聞到啲香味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加埋我哋頭先切好嘅番茄粒落去啦。記得要炒勻佢喎，番茄炒下去呢，紅茄素先會出嚟㗎。然後我哋就可以加埋我哋頭先嘅雞蛋落去啦，煎好嘅雞蛋同番茄撈埋一齊，哇！嗰種味真係好鮮啊！再將佢再撈勻，炒勻佢一於。喺呢個時候就可以加入我哋嘅水啦。啲水呢啱啱到材料個附近就得㗎啦，個高度唔好高過佢，唔使冚過去㗎。再將少少嘅糖加入去調味。然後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加入我哋嘅麵豉醬啦，將佢慢慢咁推開，融入我哋嘅湯入邊。推開咗之後呢，再將佢煮滾。哇！一滾嘅時候，你就會聞到嗰陣豆香味㗎啦。喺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放入我哋嘅硬豆腐。同埋我哋嘅葱段，
跟住呢，再加少少鹽落去，不過你要試味先喎，睇下夠唔夠鹹先加。跟住就等佢煲滾。哇！熱辣辣嘅雞蛋番茄豆腐煲就做完啦，記得灑返啲黑胡椒上面喎。哇！我就趁熱食飯啦，多謝大家。仲有啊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啦。再見啦，拜拜。